Hello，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咁我哋今集咧將會介紹嘅嘢咧就犀利啦，我覺得咧絕對啊係俾咧嗰個鋪頭咧係低估咗佢咧呢一個嘅公仔咧嘅吸引力嘅，因為點解咧？今集我哋將會為大家介紹嘅又係造型王頂上決戰嘅公仔啦！造型王頂上決戰仲要美田榮一郎上嘅組立，嗱呢一對咧我就覺得不得了啦，因為點解？艾門出嘅公仔咧真係十分少啊！咁跟住就係呢一隻啦，哇不得了啊！我哋講以前咧喺草帽商店見到艾門1:1咧，我都希望咧可以買到隻翻嚟。咁但係當然啦，1:1就冇啦。但係呢一個，哇！艾門同埋佢女朋友竟然出咗啦。咁同埋咧，點解我會話俾嗰個玩具鋪頭低估咗呢一個嘅吸引力咧？因為大家睇個價錢不得了啊！由呢個成400幾，差唔多500蚊跌到100幾蚊，我覺得根本冇可能嘅事啊！但係竟然發生咗，冇理由唔入㗎，係咪先？咁所以咧，今集我哋就為大家介紹下呢一對美田榮一郎上嘅公仔啦。咩艾門真係唔明，一個上年紀嘅叔叔點解有個咁靚嘅老婆嘅呢？係咪？大家睇下，其實都幾靚喎呢個女仔。咁啊，餵佢食呢個咖喱飯啊！咁咧後面呢度咧有一粒石啦，其實咧就係咧佢嗰個座台位啦。因為咧大家睇下佢呢度咧，其實有個罅位嘅，好容易艾門就會跌㗎啦。咁所以咧就有一嚿石咧係俾佢坐喺度，好細心。咁咧大家睇下，好溫馨啊呢對情侶。咁另外咧，我覺得咧今次咧有一樣嘢就唔同啦，因為以前嘅組立式咧都係一個橢圓形嘅黑色地台嘅，咁佢今次係冇嘅。咁啊真係呢兩個公仔就出咗就算。咁我覺得同埋咧。之前如果造型王頂上決戰咧，佢都係有地台嘅，咁而家都係冇啦。咁啊，而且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其他嘅造型王頂上決戰今次嘅所出嘅公仔啦。咁譬如有之前嗰4王啊，咁啊亦都有一個一番賞啊嗰啲咁樣啦。咁啊出咗好多嘢嘅。咁但係今次呢個咧，我覺得係絕對又係值得一推、值得一買嘅嘢啦。因為艾門咧又係出得好少啦，而且咧真係好精緻。你啦，大家 zoom 近啲睇下先。咁咧，我想先介紹咗艾門先啦。咁艾門咧真係好精緻嗱，大家睇下佢咧個嘴啊呢度咧。食個咖喱漬啊都有啊，咁啊同埋咧長期喺箱度咧冇涼沖啊，好明顯，所以咧就好污糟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咧佢箱入邊咧好難 zoom 到俾大家睇啊。其實箱入邊都有少少位係做翻佢個身啊，佢嗰個膝頭啊咁啦。咁啊下面咧，大家睇下艾門冇着底褲嘅原來啊，同埋隻腳真係污糟。究竟係個箱定係底褲咧？咁啊同埋大家可以睇下啦，佢個爆炸頭咧，佢唔係真係一撇綠色就算，佢有好多漸變嘅顏色啦。咁咧令到咧唔同嘅燈光效果咧，亦都可以咧對應翻佢個爆炸頭嗰個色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可動位，大家睇下呢個可動位，哇！我覺得好靚啊呢個可動位，即係佢除咗係一個箱之外咧，佢可以做埋呢啲位俾你咧，呢一個好不得了嘅。因為平時咧佢咧就咁黐咗一嚿嘢就算啦。咁另外我好中意咧佢今次呢個啦，嗰個座台位咧係一嚿石仔啦。咁我覺得呢個石仔係做得好好嘅。咁跟住啦，要介紹下呢位靚女先。呢位靚女咧又係唔小心跌咗落個紅酒箱嘅女仔啦。咁啊見到艾門之後咧就一見如故啊，大家都係咁樣。咁啊傳聞就係佢女朋友啦。大家睇下佢嗰碗湯咧，好領心啊。咁啊好似咧真係一個熱辣辣嘅湯啦。近排咁凍，梗係要整個熱辣辣嘅湯啦，係咪？但係咧呢撇嘢咧，嗱我覺得咧係有心做得核突咗嘅。嗱個顏色啦，同埋個造型啦，好似咧餵佢咧唔係食咖喱咁噃。通常咧啲老婆都係㗎啦，餵老公食咧都係唔係食咖喱多嘅。有玩命系列啊！我覺得我咁樣講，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咁木箱咧亦都有一啲英文字啦，雕刻得好靚嘅。咁同呢粒星咧亦都做得好好啦。咁啊隻腳咧，哇睇佢都攝得好辛苦啊！大家又係好興奮咁可以睇下啦。咦佢咧反而咧喺個木箱入邊咧都係一塊布嚟嘅，大家可以放心而且咧佢啲頭髮咧，佢係連個底都做埋嘅，睇下嗰啲亂毛位，好勁啊呢個。咁啊又係啦，個顏色嘅配色好漸變嘅。咁啊亦都咧冇話咧遮咗入邊個木箱啦。咁啊，再另外咧，大家睇個眼罩位，嗱呢個真係不得了啦，又係有一個透明嘅膠件。咁我覺得咧，以一個百零蚊嘅公仔嚟計咧，係完美啊，完美無瑕啊！呢對公仔係必入，真係 One Piece 嘅大客 fans。因為點解？美田榮一郎上喎，大家睇下，淨係呢幾個字啊，都已經值得一入啦。就好似真人版話齋，喂美田話正嘅，你冇理由唔接受啊，係咪先？咁啊，大家睇到係咪好精緻先？咁啊，包括上色各樣，我都覺得真係十分犀利。咁啊，造型王頂上決戰係值得一買嘅。今次呢個87蚊，我諗大家都係唔使諗，即刻俾錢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咁下集將會介紹啲咩咧？等我諗諗先。咁啊，想知嘅就記得留意我哋下集海賊頻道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歡迎俾個 like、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